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將會介紹港島線。其實呢，我哋已經整咗港島線一大半㗎啦。我係 Max Lee 啦，記得幫忙訂閱啦。我哋其實已經整咗港島線一大半啦。而家整緊灣仔站啦，但係我哋今日呢係介紹係港島線嘅 Part One。我哋而家正式開始啦。我哋今日嘅主題都係港島線，但係第一部分就係柴灣站介紹到去炮台山站，天后銅鑼灣仔嗰段，之後會再一齊講埋嘅。而家開始講啦。首先我哋介紹下柴灣站先啦。柴灣站而家就係開通兩個出口，即係呢一個同呢一個。其實應該整個升降機出口，但係個升降機出口而家咧仲喺度研究緊，係啦，咁仲未太得嘅，實際上好似咁樣啦。跟住而家呢個位又壞咗㗎啦，但係你之後去整翻就可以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係冇，咁我哋開埋呢個唔緊要，等下先。我哋就開埋啦，索性開埋。呢個柴灣站而家有3個出口啦，其中一個係升降機出口啦。呢個我唔記得呢個咩出口嚟，關翻先，好危險。跟住呢個位再開通啦。好，港島線正式開通一部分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先介紹先。呢個出口其實都呢個出口好似係通過個商場定係咩，但係唔記得啦。隔離呢度多一個出口，咁都一樣啦。呢度就好似有2個出口通往地下嗰個公共運輸交匯處呢個位，而家未咁得閒整啦，當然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啦。而家我哋先介紹站內啦。咁柴灣站起好喺10月10號年底，即係有時我可能唔記得排整。呢個係升降機啦。咁我出面個升降機而家喺度研究。咁呢度咧就係電梯啦。咁我哋落去嘅電梯，呢度落去嘅電梯啦。好啦，咁柴灣站就暫時24格啦，我整到好彎咁樣嘅。咁呢度係暫時封咗，因為而家仲係通用都係12格長嘅，所以呢個位暫時係封咗嘅。咁而家開始搭車啦，出邊3個月台啦，咁我哋就搭車啦，或者我哋出發喺隔離嗰邊啦。都係24格，即係擺翻房車度先嘅，都係陣間會搭嘅。好，杏花村站都係24格，咁呢度咧就唔多整啦，就整咗個柵欄喺度防住先嘅，中間嗰邊先用，中間呢一排先用。杏花村站就呢個好似係模仿真實咁樣編出嚟。大台咁啦，就分東西大堂啊嘛，好似跟住中間有條通道連住，係咪唔記得啦？有杏花村嘅朋友就記得揾下我啦，訂閱下我都得。咁呢度中間嘅柱咧就唔知話係咪上面杏花村廣場嚟啊？因為上面有個廣場要支撐住咁樣嘅，唔知上面會唔會仲有啲私家樓啦？係啊。咁而家出閘啦，呢度咧係杏花村唯一一個出口嚟嘅，係啊。有升降機同樓梯出口啦，實際上其實應該要好闊，呢度仲有好幾個商店，但係我唔整啦，有少少唔得閒。呢個位就
去往柴灣嘅地方，但呢個未得閒打牌。或者我哋而家現場打好冇？就花費少少時間嘅。大概需要可能都要一啲時間，2分鐘左右吧。係啊，咁突發狀況都係咁樣。點解會咁樣嘅？哎呀，真係好煩！點解會咁樣嘅？可能有少少 bug， 我哋小心啲。哎呀死火！搖台嗰邊都打錯，我哋要重新打下。What？ 我哋都係唔好咁心急啊！我見嚟。再嚟一隻吧。醒係啦，隔離嗰邊之後再整啦，整到呢邊先，一邊夠啦。嗱，咁我哋落去再搭車啦。好，下一站我哋手機用，或者我哋而家可以，我哋個車場係，哎呀死火！唔好意思，呢個重新入去睇下車場啦。車場好暗，天啊！跟住呢個係維修車廠要用嘅嘢啦。但其實應該維修業主要都係要去九龍灣車廠。我到時九龍灣車廠要整好大，咁呢度有幾多條路？停車線睇先。啊，呢度冇邊棚嘅，即係有時唔記得整嘢。現場邊棚1號，點解咁樣？我哋現場邊棚2、3、4號4號、5號。乜鬼事啊？5號、6號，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7號喺度，7號喺度。呢個位都7、6號，點解會咁樣嘅？5號又係咁樣，4號、3號、2號，然之後個位1號，呢個係1號啊，記得。然之後呢個位繼續打，真係好煩。所以我哋要小心啲。8號、9號、10號、11號、12號、13號、14號。呢邊都係差唔多嘅，14號。呢邊唔得。我哋先咁樣的，或者我哋咁樣，唉，有啲麻煩。14呢個位3、12、11、10
號、9號。OK， 我哋正式繼續啦。我哋已經用咗不少時間㗎啦喺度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可以。其實上次中學試嗰啲嘢真係好少，所以10幾分鐘可以完。但係今次我哋係需要比較長啲時間，因為咧講到時咧。筲箕灣先放翻狂車，我成日都咁。筲箕灣好簡陋，都係12格，之後會擴建嘅，放翻呢度之後會擴建。筲箕灣比較簡陋啦，就得個 lift 同樓梯。所以大堂睇下啦，咁整咗個大堂。筲箕灣站都咁樣，9月28，好似杏花村站唔記得退。杏花村站好似都係10月10定10月5號整完。咁係筲箕灣站都好簡陋，就隨便整咗個大堂咯。其實我可能會再鋪多一層咁樣，但係筲箕灣站唔使整咁多，因為簡陋就得。筲箕灣站都未了解太多。下一站我哋嘅時候，下一站。下一站，下一站係西灣河站。Next station， 西灣河。西灣河站，咁就係往堅尼地城嘅話係上層月台啦。過到嚟都係咁嘅，我哋上下大堂睇下，因為大堂冇位整集嘅，咁樣整住先。咁呢度係拎落去嗰個出口嚟嘅，就咁都係極度簡陋嘅。西灣河站嘅嘢，呢度就係升降機啦。西灣河就係咁樣，個位整完，9月28日。我哋首先企埋往柴灣月台，都同上層月台差唔多嘅。好，咁我哋繼續。下一站係太古站 ，Next station 太古。係太古側線，咁成太古側線係咁樣，或者我哋可以俾你睇下，個月台咁嘅，即係嗰條路線咁樣。我哋翻去，我哋陣間會重新搭翻嚟，重新搭翻嚟。好，太古站，太古。呢個點解冇幕門咧？就可以去睇下嘅。太古站將不設月台幕門，增設月台幕門。其實咧，以前好多地底唔係好多，全部地底車站係冇月台幕門。咁我哋咧就每一條線咧都會揾個地底車站咧，舊地底車站啊，新地底車站唔計，就會做一個冇月台幕門一個車站嚟嘅。咁我哋就揾咗太古站啦，因為太古站我覺得可能真係比較老少少，裝飾設計方面，咁我哋又揀咗佢啦。太古呢個係磚紅色嚟嘅，係磚紅色，呢個係普通紅色。係啦，太古站就係咁樣。我哋搭啲上去，同埋我哋講緊天花板。啱啱大家嗰幾站，嗰幾站嘅天花板都冇咩好講，就係一盞燈一行，然之後呢度另一盞係混凝土
燈混凝土呢個設計，但係太古站唔同。太古站係有復古裝飾風格係嘅車站嚟嘅。OK， 樓梯都係啦，地磚都係啦，上到去就發現咁嘅太古站。太古站係呢個時間起嘅啦。我最近抽啲時間嚟影一隻戲。咁太古站出口就喺呢度。其實太古站係一個都其實比較簡易嘅車站。好，下一站應該係鰂魚涌 Next Station Quarry Bay。又有啲奇怪嘅 bug。鰂魚涌站其實呢，我喺將軍澳線嗰個片講過，唔多講。可以再俾你哋睇多一次個轉乘通道同埋個大堂啦，但係我都唔會多講噶啦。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下一站係北角 Next Station North Point。唔好意思。都係24格長嘅幕門。月台長度講錯。我哋上次講北角站，其實個將軍澳線前個北角站，其實主要都係講大堂。我哋今次講下月台，主要都係講月台個大堂咯。其實咧可以講一下一啲嘢嘅。北角站咧，其實我上次片都講過啦，咁就係得上嘅電梯，冇喺大堂落嚟月台嘅電梯，因為冇位。咁其實如果啲傷殘人士其實可以搭升降機，放心，我都係整咗升降機，因為太冇位嘅關係啦。然之後我哋嚟睇下個月台，呢個月台槽咁樣一格柱一格柱，其實係港島線獨有。唔信你哋可以親身去北角站嘅2號月台，嗰度都係咁樣嘅設計嘅。我記得呢度唔知係咪通啊，所以封咗住先。就算唔通都冇咩關係。將軍澳線方面，其實將軍澳線可以對比睇下港島線睇下。呢度係有個好似橙色沙粒咁嘅嘢嘅，呢度冇因為拍跌啦，但係呢度有嘅。呢個位都係冇位，所以我就整咗個板咁樣。而相反，將軍澳線係冇嘅，真實都係咁嘅。咁港島線係有嘅，所以就唔好介意啦嚇。好，下一站都係我哋本次影片嘅最後一個站，炮台山站。炮台山站其實都有啲嘢，都唔話冇乜嘢。炮台山站 ，OK， 我哋行程已經完咗啦，到呢度。炮台山站，我哋可以睇到個月台係咁啦。呢度最尾其實係有升降機同樓梯，但係冇位整唔到樓梯。呢個位都可以當係樓梯嘅，唔介意㗎喎。呢度真實其實有座椅，但係呢度冇。兩邊對稱啦，咁呢度都係有沙粒嘅深綠色沙粒。我哋上大堂，呢度升降機啦。咁呢度個大堂都係差唔多嘅，但係我懷疑好似整錯邊咁樣。其實呢，真實個道路呢應該要喺左，即係真實嘅道路呢，我俾你睇下，其實應該要喺嗰邊嘅。如果
你哋真心有去過炮台山站就可以見到個道路真係喺呢個位，跟住隔離呢個位先係炮台山站出嚟睇。但係其實我整錯邊嘅，不過冇咩關係啦。翻入嚟先，我哋再講啦。呢度炮台山站都有個牌話幾時起，我唔多講。我哋介紹出口啦。炮台山站有 A、B 同埋升降機出口。先介紹 A 出口啦。A 出口我哋啱啱有仔細睇過嘅。A 出口就有兩個啦，你都可以話佢係 A1 同 A2 嘅。就係喺呢個位嘅。呢度出邊整埋嗰條路啦，就係咁樣。隔離呢，我哋去埋 B 出口。B 出口係通往條橋嘅，係條橋嘅。升降機出口呢，就可以分別通往地下同埋條橋都得。呢個位呢，亦都可以落翻去地下嘅。其實呢度有條樓梯可以落翻去地下嘅。條橋通去邊度呢？其實係通去往下面呢個草地嗰度。嗰個樓梯同升降機其實都可以通往嘅。好啦，我哋可以睇下呢個位。其實呢個位都係將軍澳北港島線，即係將軍澳線未來北港島線其中一個方案之一。我哋會通向嗰個天后站，跟住繼續駁然之後呢個位會有東涌線咁樣駁過去啦。但係其實呢，我哋已經早就起咗呢個條通道啦。我哋其實可以去睇下。不過應該呢個系列要納入北港島線，我哋可以去簡單睇下。天后站同灣站起好，我哋就要等埋大堆車站港島線先可以 Part 2先可以一齊拍嘅。咁咧，我哋途中可能會起埋觀塘線先啦。咁成條香港鐵路估計起完都要保守幾年。如果我呢個速度去睇下啦，我哋就穿過去先，唔緊要。係啦，就只能夠簡單睇下嘅啫。其實可能都會涉及到一啲其他嘅線嘅，唔緊要。呢條影片就係可以涉及好多線。好啦，北港島線就係咁樣嘅。呢度係通往北港島線下面嗰位，係啦。上面嗰位就係上面啦。當然，我哋如果算啦，我真係啱啱咧，可能有少少蠢，應該咁樣兜過嚟，係唔緊要。好，本次行程就咁多啦，我哋返程。接下來我唔講嘢俾你大家欣賞下個風景啦，或者係嗰啲景色。
我哋今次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等下先，唔好意思，出現咗啲失誤。